各位小朋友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到嚟鯊魚先生講故事。我係雨喬妹妹。今日我哋會講嘅故事係神奇咒語咕哩咚，作者宮西達也。從前喺好遠嘅地方有一個國家，佢哋嘅國王係一個超級大懶蟲。究竟有幾懶呢？着件衫啊，佢就話啦，太麻煩啦。着底褲嘅時候，佢就話啦，太麻煩啦。當戴皇冠嘅時候，佢都話太麻煩啦。就連攞個望遠鏡啊，佢都話唉，太麻煩啦。所以你睇下呢個望遠鏡啊，都係僕人幫佢攞住添噶。佢就話啦，向左邊少少。遵命，陛下。有冇啲更好玩嘅嘢呢？嚟，向右啲啊！遵命，陛下。我見到隻貓喎，佢究竟喺度做啲咩呢？手上邊攞住啲橡實。講完呢，大王就即刻大嗌：橡實變成一條好大好大嘅魚啊！國王呢，捽一捽隻眼，喺個望遠鏡裏面睇，咦，係喎，橡實真係變咗條魚啊！國王就話啦，嚟人啊，快啲啊，將嗰隻攞住橡實嘅嗰隻貓同我捉過嚟啊！遵命，陛下。過咗一陣之後呢，僕人就將手裏邊攞住橡實嘅貓捉翻嚟城堡啦。喂，貓咪，快啲話俾我聽啊！你係點樣將橡實變成魚噶？呢個係一個魔法橡實，喵！攞一粒喺手入邊跟住再念咒語，嘰哩咚嘰哩咚，然後許願，咁樣任何願望都可以成真嘅，喵！真係噶？咁啊，好，等我試下先。嘰哩咚嘰哩咚，俾個大餐我！國王手裏面嗰粒橡實消失嘅嗰一瞬間，哇！真係有大餐啊！太神奇啦！咁啊，就咁話啦，再變多次先。嘰哩咚嘰哩咚，俾我一堆金幣，閃靈靈亮晶晶，哇！真係太神奇啦！有咗呢一啲魔法橡實，接下落嚟每一日想幾懶就幾懶啊！係啦。突然之間呢，國王諗起咗啲嘢啊，佢呢就將嗰隻貓同呢啲僕人全部都趕走晒啊！國王就話啦：喂，貓咪，呢啲橡實都俾晒我啦，而家冇你嘅事啦，我還一粒俾你，然後走啊！唰嘅一聲國王呢一腳就將貓踢咗出去啦。仲有有咗呢啲橡實，我都唔需要你哋呢啲僕人你哋全部走啊！大家都離開咗之後呢，國王無論做啲咩事都靠晒魔法橡實嚟解決。嘰哩咚嘰哩咚，番梘幫我沖涼。嘰哩咚嘰哩咚，我要食好好味嘅草莓蛋糕。嘰哩咚嘰哩咚，俾一套好型嘅衫我。噔噔噔噔，嘰哩咚嘰哩咚，俾一件軟綿綿嘅棉被我啊。噔噔，國王從此呢就變得比以前更加懶啊。不過一個人住喺個咁大嘅城堡，國王呢都開始覺得有啲孤單啊。所以呢，國王就話啦，咁唔知大家而家過成點呢？係啦，我可以呢出去睇下，不過我呢身打扮好似唔係好適合喎。我諗到啦，嘰哩咚嘰哩咚，我變成一隻貓。國王呢變成咗一隻貓之後，就向城裏邊走，但係冇諗到，國王做啲咩啊？去偷啲魚食。黏立立，
佢喺度做啲咩啊？佢用啲朱古力嚟抹人哋啲衫。掹啊！佢喺度做啲咩啊？佢掹晒人哋啲花。哇！咕嚕。佢飲咗 BB 嘅奶。國王呢，周圍喺度搗亂，太陽呢就嚟落山嘅時候，佢先回頭翻返去城堡嗰度走啊！國王就話啦：唉，好攰啊，好攰啊！周圍搗亂雖然好好玩啦，不過我都係比較中意咧懶洋洋嘅日子啊，係時候變翻本來嘅樣啦，快啲翻屋企瞓覺啦！國王呢打開個袋，準備呢從裏邊攞粒魔法橡實出嚟，然後佢發現冇晒橡實啊！過咗幾日之後呢，喺城堡裏邊嚟咗一個新嘅國王，佢將所有嘅僕人都叫晒起嚟，然後佢就話啦：各位，從今天開始，我哋就要整一個美好嘅國家。喵！大家一齊努力喎！喵！咦？呢個國王嘅鬍鬚好似喺邊度見過喎？冇錯啦，就係當時淨係攞咗一粒橡實，然後就俾大懶蟲國王唰一聲一腳踢走咗嘅嗰隻貓啊！呢個係貓貓嘅鬍鬚嚟噶。咁已經變咗貓貓嘅嗰個大懶蟲國王，而家究竟點呢？佢都喺城堡裏邊喎，你哋睇，就喺城堡嘅最上頭。國王就話啦：我真係最適合做一隻貓啊！喵，無論幾時邊度都唔會俾人打擾啊！我可以一直瞓，仲有人餵添啊！我最中意就係懶洋洋啊！呢個呢都係橡實帶俾我嘅福氣啊！咕哩咚，故事又講到呢度啦。雨橋啊，如果咧你有呢啲橡實嘅話咧，你會點樣做啊？我會變一堆果實，跟住執翻一粒果實，再變翻一堆果實，跟住再執翻一粒果實，再變翻一堆果實，就無限粒果實啦。係喎，咁樣咪可以有無限粒果實，咪可以去好多個願望咯。係咯。咁你第一個願望你會想變啲咩出嚟啊？我會先變一堆果實咯，跟住呢再變10萬個麻薯咯，再變未來會出嘅新書咯。哦，咁啊，睇下我哋之後搵唔搵到更加多嘅新書睇咯。如果中意呢個故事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哋，同埋訂閱鯊魚先生講故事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